好，我而家周圍行下，我希望 Buffalo 衝破恐懼，令到佢接受咗我。如果接受咗我嘅話，咁我周圍行嘅時候，Buffalo 都唔會特別驚啦，唔會特別恐懼添。咁我就可以喺屋企度鍾意做乜就做乜啦。你睇下 Buffalo 冇咗上2集見到個畫面，吠得好犀利，好恐懼，匿埋喺間房嘅過程。唔知大家感唔感受到 Buffalo 好似好想同我有個互動咁呢？我明白佢發生乜嘢事情，我亦知道點樣幫佢，所以我而家幫緊佢個內心世界，去克服翻之前遇到嘅問題。排得靚啲。我唔想去即係再翻轉頭一個好 stress 嘅。但係如果我頭先我處理得唔好咧，嗰個思維佢就會好容易會有。我依一樣嘢我就會狂練嘅，即係同動物嚟講，我會揾海啊，揾其他唔係我嘅領域去練嘅，即係我就會產生恐懼啦。而呢個恐懼出現咗，我點樣克服？咁我再理解咗嗰時，我就再教人。所以我會咁樣去研究咯。咦？而家你大動作啲，佢都開始都接受咯。係啊，即係好想我摸，即係我咪俾，原來冇嘢咯。你睇下佢而家做翻拉布拉多本身嘅本能添，就係擔拖鞋，好正，仲要佢自己放鬆咗，走埋嚟我身邊，唔揾主人，唔揾佢朋友 Vicky，係走埋嚟我度俾我摸。頭先佢唔係好驚我嘅咩？點解而家突然之間咁信任我呢？因為我自己可以研究到一套可以同狗狗溝通嘅方法，所以佢從恐懼走翻出嚟去信任。而呢樣嘢係冇得呃大家，所以狗狗係會話俾大家聽佢哋嘅真性情。好，開始學其他嘢。